破千訂閱 Philip Sir 幾個月眼撐出嚟嘅奇蹟，感恩每一個你，1000位戰友10000次點擊 Philip Sir 俾你哋感動到想嗌，唔係演算法啊，係你哋成就 Philip Sir 第一個 YouTube 里程碑，幾個月捱夜剪片，只為今日呢句，多謝1000位訂閱你哋，從0到1000訂閱。每一個 subscribe 每一個心心我都記住啊！由第一支片冇人睇到今日1000位訂閱，超過10000次觀看 ，Philip Sir 真係好感動。呢幾個月每日拍片、剪片、試新題材，能夠得到你哋一路 subscribe、留言同俾心心支持，係我繼續堅持教學同創作最大嘅動力。感恩有你哋陪我行呢條 AI 同科技學習之路。之後會拍更多實用接地氣嘅內容，回饋大家一齊升級自己。呢個1000訂閱成就唔係我一個人嘅，係每一位肯撳落去訂閱同俾個心嘅你。多謝你哋用時間專注同信任支持 Philip Sir 喺呢幾個月不斷試，唔斷學，唔斷分享 AI 同網絡安全知識。未來希望同大家衝向10000訂。繼續用10分鐘片段幫你喺數碼世界行得更安全、更快一步。係啦，各位網友睇得精彩處，請你俾個 like， 做個 subscribe， 再喺後台落啲 comment， 鼓勵下，我會做到好片俾大家睇嘅。